一齊咗咁多年，你一直都好中意小朋友㗎。點解我話我哋結婚，你同我講你未 ready？ Sorry 啊，我唔係要聽你講 sorry 啊！誒 Auntie，小魚入嚟啊！ Auntie 啊，我有咗 BB 啊！我今朝同明熙講起結婚嘅嘢，佢好似唔想咁。咩啊？講個好消息你聽啦！咩事咁開心啊？我哋屋企有新成員啦好仔啊！ ，BB 仔。咁突然嘅，你之前冇提起過嘅。啱啱發現嘅咯。嗯，你知唔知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我諗係關於親生爸爸嘅事啦。之前我哋係一個幸福嘅家庭嚟㗎。明熙嗰陣時啊，好中意笑㗎，佢真係好活潑開朗嘅男仔嚟㗎。有嘢食啦！辛苦老婆唔好客氣。阿仔，睇下爸爸拎咗啲咩俾你？好的啊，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啊，多謝爹哋啊！多謝爹哋。你中意就好啦。好啦，快啲食飯啦！食飯啦！食飯。但係點知你唔好走啦！你同嗰個女人過世啦！你呢個衰人！妖王生呢個你個仔啊？係啊，好耐冇見佢，唔知佢而家點啊？仔啊，我好後悔，我當初唔應該離開你同你阿媽。當初你阿媽不斷懷疑我出邊有女人，頭先喺商場，身邊個女人係邊個嚟㗎？
咩女人啊？你講乜嘢啊？唔好扮嘢啊！嗰個我以前嘅同事嚟㗎咋，我哋冇嘢㗎。你唔好扮嘢啊！可唔可以唔好咁啊？點解啊？我同佢日日喺度我嘈，問你點解啊？你唔好咁啦，好唔好啊？點解啊？當時我覺得個心好攰，我選擇咗逃避。當日我揾你，你鬧我係啱嘅。我不斷喺度諗，如果嗰陣我冇走嘅話，我哋嘅結果會係點？而家我有咗 cancer，我覺得呢個係天懲罰緊我，我真係好對你唔住。我唔係想原諒佢啊，我只係想阿明熙放低咋。喂，哦，你好，呢度係東城醫院打過嚟啊，係唔係黃德新嘅屋企人啊？係啊，佢而家情況危殆，入咗 ICU 啊！你哋有冇家屬可以但係我真係好掛住你，阿仔。我唔係想你原諒我，但我真係想喺臨走之前能夠再見一見你。嚟到嗰陣，佢已經唔喺度啦，就同20年前一樣唔喺度咯。幾日前我嚟個醫院，佢話想見我，但我冇勇氣面對佢啊！我知。你唔需要自己去抑壓你自己，其實你可以同我講㗎。我唔係一個恭敬嘅人，我冇見過一個完整嘅家庭，我唔知點俾到幸福你啊！你係個勇敢嘅人，唔緊要，我會陪你，我哋一齊去面對。唔好喊，冇事㗎，
我會陪你㗎嘛。